哎呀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點解個腦好似實晒咁，乜都諗唔到㗎？唉，你唔係諗唔到啊，只不過你話樣樣都冇乜特別，唔肯去煮咋。胡哥啊，你睇下嗰啲咩胡桃酥盒、豐年脆肉、咩八寶餃子，幾鬼行貨先得㗎？點煮得俾皇上食㗎？師傅佢講得啱喎，我哋煮出嚟嘅菜唔單止要好味，仲要有特色。咁皇上食得開心，食得安好，先至有心機打理朝政，日理萬機㗎嘛。我明啊，凡事都要盡善盡美啊嘛，只不過有時真係諗唔到喎，勉強唔嚟㗎。總之一句講晒，未到最後一刻，我都唔會放棄嘅。好啊，我就一齊同你諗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嗯。哎呀，我唔諗啊！咁快就唔諗，唔係啊嘛？哎呀，算啦，東官，有啲嘢咧係唔可以一步登天㗎。嗱，我哋而家喺度唔使再受嗰個蔣慶家嘅氣，唉，仲有機會俾你一展身手，唉，應該係啊，如魚得水喎。唉，日子流流長，今日諗唔到，第日咯。富哥，你頭先講咩話？日子流流長，第日諗唔咯。係呢句，之前嗰句乜水話？哇，如魚得水啊！如魚得水？係啊。喂，喂，做咩啊你啊？掂啦，富哥，叫啲兄弟即刻開工。哦。皇上而家肚唔肚餓啊？朕好肚餓，你有咩俾朕食啊？誒，有頂啦！包保皇上食完之後，萬事順利，國泰民安啊！好，全夜燒，全夜燒。夜燒啫，需唔需要搞到咁大陣仗啊？回皇上，奴才諗咗一款都幾特別嘅點心，希望可以博到皇上一笑。若然朕一陣唔笑嘅話咧，就治你嘅罪。咁希望皇上幫忙，笑下啦。好得意啊！條金魚仲識喐噶噃。梗係喐啦，啲金魚要生食嘅。生食？嗯，皇上啊，呢款點心嘅名堂咧叫做如魚得水啊。黃包，哥哥仔，係你同朕改嘅名。奴才罪該萬死，奴才罪該萬死。皇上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朕當日同書貴人見面嘅時候，就失足跌咗落山，後來就俾人救翻嚟，一直流落咗民間度。但係朕始終都想唔起呢件事。到剛才朕見到如魚得水嘅時候，就突然之間想翻晒所有嘅事。朕當日就係住咗喺佢嗰度。哦，原來皇上同大東官有過一段咁嘅奇遇啊！何止啊！朕當日仲同佢喺街頭度試食，輸咗俾佢添。嚇！奴才當時唔知皇上嘅身份，先至斗膽冒犯嘅咋，奴才該死。朕當然知道你唔知道朕嘅身份啦，但係嗰次朕食完嘢翻嚟之後就大病咗一場。奴才都係啊，仲病到暈暈頓頓、迷迷懵懵添噃。後來你仲俾人捉咗入宮度試藥添，你總算救翻朕一命。只要皇上冇事，奴才死不足惜嘅。你起身啦。謝皇上。但係有一樣嘢朕覺得好奇怪，當日明明係你揾翻朕嘅，但係點解海望又同朕講話係書貴人揾翻朕嘅咧？可能咁啊，皇上。有一日，皇上唔知去咗邊度玩，咁奴才就周圍揾啦。
但係揾唔到皇上噃。咁可能就喺呢個時候，皇上遇到舒貴人，咁舒貴人咪護送皇上回宮咯。但係點解朕一啲印象都冇咧？皇上日理萬機，呢啲咁瑣碎嘅嘢唔記得一啲都唔出奇啊！就好似頭先咁啫嘛。如果皇上唔係見到如魚得水嘅，根本唔會諗翻起昔日嘅往事嘅。你總算講得有啲道理。啊，係咧，你阿娘同埋辣妹佢哋點啊？承皇上洪福，佢哋好好。朕都想見下佢哋。你哋三個走嗰邊，你哋兩個走嗰邊。係點啊，大奶奶？快啲將啲雷將棍藤條咁收埋晒佢啊！咪一陣俾佢哋抄到出嚟，哇！俾皇上睇到，認得我毆過佢嗰時，咪全家都要殺頭。知驚啦咩娘？你嗰陣時毆得好過癮㗎，又話打你唔准走啊咁嘅噃。放心，大奶奶收好晒啦。翠花有棉紗，冇啊，扣布得唔得？喂，揾條衫做咩？我成日揾拳頭嚇佢啊嘛，我攞佢包住，睇唔到咯。你個樣啊夠嚇人啦，斬咗個頭佢啦笨。恭迎聖駕。奴才叩見皇上，願皇上萬歲萬歲萬萬歲。勉勵，大家起身。謝皇上。闊別多時，大家好嘛？好，肥官阿娘，皇上。你啲藤條收埋喺邊啊？你隻手擺喺後邊做咩啊？攞出嚟啊！冇嘢啊！你個拳頭仲大過個沙煲，你又點收得埋咧？皇上恕罪啊！皇上恕罪啊！所謂不知者不罪，你起身啦。謝皇上，謝皇上。不過你就唔使再指朕會怕你個拳頭啦噃。辣妹，係皇上。朕好欣賞你煮嘅餸菜，唔知幾時再有機會嘗試一下咧。謝皇上欣賞，一定有機會嘅。好，為咗多謝大家對朕嘅照顧，有少少禮物朕要送俾大家嘅。小初子，責同樂坊，同樂坊美食之家，喜歡嗎？祝皇上恩賜。好。啊，朕醒起啦，呢度仲有個春姐㗎。春姐對朕就係最好㗎啦，佢從來都未打過朕，連恐嚇都未試過㗎噃。皇上啊，阿春姐佢今日唔舒服，喺房度唞緊啊。阿奴才入去叫春姐出嚟啊。誒，不必啦，朕要親自入去見佢。好，奴才為皇上引路。春姐，皇上知你唔舒服，特登嚟探你啊！皇上，春姐喺度啊！誒，春姐，你既然不識就無需多禮啦。朕記得喺度住嘅時候，你對朕就係最好嘅。誒，點解隻手咁震啊？小初子，係馬上同我傳令落去，叫太醫院嘅院士嚟幫春姐診斷一下。哇！救命啊！院娘，你唔使驚啊！東貴，東貴，小心啊！千祈唔好有事啊！我啊梗係冇事啦。嗰隻紅人咧，睇上嚟一隻兇神惡煞咁，其實佢紙老虎咁啫嘛。俾我一錘打埋去啊，起都起唔到身啊！係咪真係咁犀利啊？梗係呢。係咁犀利，你唔使搞成咁啦，冇忽好做。點解面啊？仲未驚完啊？我擔心阿東貴有事啊！我邊有事啊？我嗰一錘打埋去啊！嗰隻紅人唔識起身啊嘛。你又係嘅，做乜有路唔行行樹林啫？我讀書啊嘛，讀到唔知時間，咁我咪諗住行捷徑翻嚟咯。咁喺中途遇到隻大灰熊，咁我驚起上嚟咪爬上棵樹度咯。哇，危險啊！真係又會咁巧嘅，成個皇上棟喺度，你都見唔到，真係嘥晒。整定嘅天意嚟嘅，個天係要唔俾我有出頭之日嘅。唉，
你又唔好咁講，起碼皇上記得你啊嘛。由而家開始，你要加倍用功去讀書。我咧就耐不耐可以見到皇上嘅，一有機會咧我就推薦你，包喺我身上啦，笨！哎呀，好飽啊！我入宮以嚟未試過啲咁好味嘅點心㗎。實在太美味啦！係啊，德妃娘娘啊，你嗰個大御廚咧真係好犀利嘅啫。佢唔單止識嗰啲乜嘢食療喎，哇，煮啲嘢仲好好味啊！係咧，你又話叫佢嚟見我哋嘅，點解仲未到㗎？係咯，幾時到喎？你哋唔使咁心急喎，佢好快就嚟㗎啦。呢，佢嚟啦！奴才大東官叩見眾位娘娘，免禮，平身。謝娘娘。幾位妹妹咧知道你對食療好有研究，佢哋而家有好多問題想請教下你啊。係啊係啊，你整嗰啲補品咧食到德妃娘娘鬼死咁靚喎，我哋都想你幫下我哋啊。係啊，冇問題冇問題。冇問題就好啦。我咧就想塊面膜俾我。辛苦過服侍皇上。大東官啊！你可唔可以講個唔好咁好笑嘅笑啊？所以緊要得上我哋真係好辛苦啊！娘娘啊，夠好笑啦！我都未曾見過有啲人又要聽笑話，又嫌個笑話好笑嘅喎。好，我就講個冇咁好笑嘅，但係就很好笑嘅笑話俾你哋聽。嗱，不過咁噃，聽時聽，唔可以傳出去㗎。如果唔係，我就殺頭㗎啦。使唔使咁認真喎？你又唔係講皇上嘅壞話。冇錯，唔係皇上嘅壞話，不過係皇上嘅笑話。講啊講啊，嗱，最多我哋聽完就算啦。啲人問我哋都唔講啊。嗱，你哋真係唔好講出去先好噃。嗱，咁皇上咧先排咪喺我屋企住嘅，大家都知㗎啦。話説咧，皇上嗰陣時咧就唔記得咗自己係皇上噃，咁啊見到我屋企人個個都有名，自己冇名，咁就好唔開心啦。哎呀，點解皇上連自己個名都唔記得㗎？真係慘啦！係啊，好慘㗎！有一日，皇上就掹住我衫尾，係都要我幫佢改個名噃。但係叫起手，邊度揾個名幫佢改先得㗎？但係我靈機一觸，諗翻起我當日喺海邊救皇上嗰陣時嘅情景，皇上就成個人浸咗喺水，背脊就向天噃，啲衫就浸到脹卜卜。嚟嗱，就係咁啦。睇住睇住，你哋話似咩啊？估唔估到似咩啊？估唔估到啊？估唔估到啊？估唔到啊？嘢啊嚇！估唔到？大東官，你好可惡啊！哦，娘娘果然聰敏過人，咁都俾你估到。係乜嘢啫嚇？係乜嘢啊？講啊！嗱，老老實實啦，係乜嘢咧？我真係唔敢講。不過嗰陣時咧，我就幫皇上改咗個名，佢叫做王八。王八